我老公呢結咗婚咗14年噶啦，不過呢我隻老公呢佢就冇乜嘢本事嘅，人哋嫁老公啦，我又嫁老公，人哋嫁個富翁，我嫁咗過去呢就做咗5年嘅護工喎。我聽到你講嘢咧，我都覺得搞笑啊你。因為我哋喂，連翻上嚟啊！佢話人哋嫁老公，人哋就嫁咗個富翁，你有冇聽到過？佢嫁老公，佢就嫁咗人哋，嫁咗入去做咗5年嘅護工喎。連上嚟啊，連上嚟一下。咁得，佢喺度比緊喎，客家佬唔好意思啊，先聽人哋啊。喂，小袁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唔好一輪嘴咁樣，點解你話你做咗5年嘅護工？咩問題？係咁咯，我嗰隻家婆啊，我嫁咗過去嘅第3年，佢就中咗風啦。咁你中咗風都係無奈嘅啫。係啦，真係冇辦法咯。當時我隻仔又好細個，當時啊，我個大姑奶呢，佢就話如果我肯照顧我個家婆，佢就俾翻每個月5000蚊我，順便呢又可以俾我方便我照顧隻仔咁咯。嗯，係咯。嗯。我個大姑姐咧，佢係開超市噶嘛，佢開咗好幾間。我老公係冇咩本事，係幫佢送貨嘅，我就計咗個條數噶，我就咪應承佢咯。你仲未？你就應承咗佢啊？我就應承喺屋企照顧我嗰個家婆咯。你開咗擴音係咪？冇啊，我冇開嘅。有開啊？你繼續講。就係喺舊年啊，咁我嗰個家婆啊，終於就丁瓜咗啦，丁鬼咗啦，咁咪舊年啊，我個家婆啊，終於呢佢就丁鬼咗咯。你等等我，你係嫁咗人哋做咗人哋新抱係咪？係啦。咁點解你話終於釘鬼咗？你咩意思啊？我嗰個家婆啊，喺舊年就菜啊嘛。咁你講啊，終於釘鬼咗，你都噏得出嚟。係咯，咁我隻老公咧，佢就話個仔都讀初中咯，咁不如呢就去我個大姑奶嗰度嗰間超市幫下手啦，咁你嗌我去幫手咯。因為我嗰個大姑奶佢有3間小超市噶嘛，叔叔平時都好忙嘅。你係篤篤聲，我唔知啲咩問題啊？你個手機啊？冇理由啊，我睇下係咩回事吓。我真係而家有嘛？咁而家仲有啊？喂，聽到有？係。你有回音啊？我唔知你點搞啊？我而家關咗擴音噶啦喎。而家得啦。係冇？仲有冇？終於釘鬼咗，你噏得出嚟。你講嘢。我未去咗即係後尾我未去咗我大姑奶嗰間小超市幫下手咯。我大姑奶呢，佢就俾咗6000蚊工資我。我諗。去咁大個超市嘅老闆娘先俾6000蚊，咁又係自己又係好似親人嚟喎，咁少好似打發乞衣咁，我都本來都唔想做嘅，但我你話係咪啫？小袁姐姐去咁大個超市嘅老闆娘先俾6000蚊工資喎，個月係咪即係打乞衣咁啦，睇唔起邊個啫，真係啊！但係呢，我老公佢個姐夫咯，佢哋話嗌我俾心機做啦，表現好嘅話就會加工資噶，咁啲咯。原來啊，我老公佢個大姐夫啊，係個鹹濕佬嚟噶，我經常都揾機會嚟過嚟同我講嘢嘅，傾偈嘅。一開始呢，我都唔覺意個，後尾呢，我慢慢咁樣發現喎，佢同我講嘢嗰時候啊，所鹹濕眼啊，臨時夾住我啊，夾住我嗰度啊。華哥嚟嘅咩？你係咪諗多咗啊，靚女？唔係㗎，就有一次佢個手臨時都咁無意中咁摸下過嚟嘅。仲有一次啊，我講你知啊，小袁姐姐好過分㗎，我去上廁所喎，我忘記關門，佢一下子就衝入嚟啊，睇晒咗我啲鞋，真係啊！當時佢仲講話俾佢玩我啊，話每個月啊，你做乜關門啊？你哋試下。我忘記咗啊，好急啊嘛。冇理由㗎，姐姐啊，你行去試下唔關廁所。係真係掩下花，冇關晒。佢就見到我去上廁所，佢就係咁衝入嚟，就係咁咯。本身係都圖謀不軌嘅，佢好鹹濕噶嘛。咁佢及完我，咁就話私底下俾翻800蚊我。當時我就咁諗咯，都俾佢睇到晒咯，咁咪應承佢咯。點知個死渣男啊，佢玩咗我幾次啊，唔過癮啊，夾硬喺倉庫咁啦，侮辱咗我啊！你死！